一新歌會醉到，往日某段情歌卻從不衰老。叱咤樂壇 Frankie 陳瑞輝熱鬧樂壇。歡迎皮師傅 Hello。今日咧就有 Frankie 同我哋熱鬧樂壇帶埋佢嘅新歌《是日戀愛》啦。喺開咪之前咧，我已經急不及待同佢講：喂，你個 MV 好正喎，好催淚，同埋正係正在咧，你係好多戲可以做。係我覺得真係要多謝恒仔幫我導咗一個咁好嘅故事出嚟。咁個故事係真係自己都好有共鳴咁樣嘅。好有發揮，好有發揮啦，好有想像空間啦，好似真係經歷過一段咁嘅愛情，咁先至真係好似可以有咁多嘅嘢畫出嚟俾大家睇。演繹到咯，同埋關於佢嘅戲，啱啱就完成咗又再加長嘅舞台劇《小男人》啦。仲有嘢講啊嚇，琴日都提過啦，我哋由6月份開始咧有一個新玩法就係接龍嘅，就希望咧聯繫唔同嘅嘉賓啦嚇，咁琴日嘅嘉賓就會留低一條問題俾今日嘅 Frankie， 而 Frankie 咧亦都會留低另一條問題俾我哋下一組嘅嘉賓。好，我哋先問問題關於呢首歌嘅。你好啊 Frankie， 我係阿 Moon 啊。我俾你嘅問題係：是日除咗戀愛，你仲有啲咩係可以是日㗎？是日除咗戀愛啊，我首歌嘅歌詞係是日愛你，是日放棄啦。咁仲有嘅就係，我覺得開心嘅係是日放假。最渴望啦！是日放假，大家都開心。係啊，你近排都忙，可能已經達到阿悶啦。亦都開咗我哋今日嘅題目啦。是日戀愛咧就係最新嘅派台歌啦。上次 Mirror 上嚟做訪問嘅時候咧，你已經急不及待咁同大家講：好啊，到我派歌啦。係啊，都等咗一陣子啦。咁啊，同埋我哋睇你好多譬如 IT9嘅演出啦、舞台劇嘅演出啦，好鬼做戲嘅你嘅。我想問，本來嘅編排係點樣嘅？關於你出歌或者你 solo 方面。本來個編排本身係真係想，因為呢首係一首好慘情嘅歌啦。咁我錄歌嗰陣就有同蕭老闆講：哇，蕭老闆，其實我哋幾時出呢首歌好？喺度排緊期。咁草擬咗一個日子咧，就可能係5月20號想出嘅。520係，但係呢首係慘情歌嚟噶嘛？跟住蕭老闆就話：唔緊要啦，慘情歌情人節都有啲慘嘅人需要聽慘情歌噶嘛。咁520都 OK 嘅。咁就但係因為各方面嘅運作啊，所以需時，咁就要令到佢6月1號先至出到啦。好，最緊要咧就出到嚟嘅效果啫。咁跟住就會諗啦，其實你係今次呢一首歌同揈小組，或者再同之前嘅皮師傅，嗰個參與度，或者你會唔會係儲埋？我俾啲 demo 嚟聽下先。我做緊舞台劇排緊嘅時候，我已經諗定我首歌係出咩嘅先。又或者有一個玩法係，其實我又有舞台劇啦，或者有電視劇推出啦，就順勢出一啲類似主題曲嘅東西。有冇呢啲思考㗎？都有思考，關於 WTF 1、2都好有影響噶。因為我哋 WTF 1、2咧都有一 part 係我哋4個都有唱慘情歌嗰 part，跟住發覺，我嘅反應對於慘情歌嚟講，皮皮好似幾啱唱慘情歌喎咁樣。咁我就有呢個咁嘅念頭，就不如下一首歌試下慘情歌，咁就袋住咗喺個袋度先。跟住到真係有機會啦，咁就我想揾慘情歌嘅方向，揾下睇下有冇 demo。咁點知咧，A&R 嘅同事咧就俾第一隻我，其實就已經係呢一隻。呢隻陳可為嘅曲。其實係啦，其實都俾咗3-4隻我嘅。咁但係始終都係忘記唔到呢一隻。所以就鎖定咗。係啦，呢一隻我一開始聽入去嗰陣咧，就好似有啲似係無論似係台灣定係韓國嗰啲劇咧，有啲BMG 咁樣嘅嗰個。你睇到啲畫面喺度嘅，當男女主角要分開嘅時候，音樂就響起啦，同埋要落雨嘅，係啦，仲要咧係影住背影嘅，係咪啊？嗰啲畫面啊，真係好有畫面。係啊，所以就真係忘記唔到佢咯。之後都係翻去呢一隻嗰度。OK，咁就揾到陳可為嘅呢一個 demo 啦。是日戀愛呢個 topic 咧，我覺得幾有趣嘅，即係聽落去好似可以係好 sweet 喎。喂，我哋今日拍拖，但係同時間我哋要分手㗎。
你係想表達啲乜嘢，或者同 Oscar 嘅溝通係點樣？我係其實我同 Oscar 溝通咧，因為我真係聽到嗰個 demo 模式就覺得太慘啦。咁Oscar 問我：喂，阿皮皮你想填咩詞啊？想講啲咩啊？咁樣，咁我就同佢講其實我今次真係冇咩特別古仔想講，我淨係想呢首係一首痛嘅慘情歌，同埋我聽完 demo 我就講咗我諗到嘅畫面同佢講，我想喺條街度喊嘅，我想落雨跪喺度喊嘅，即係個個人都睇到我好慘嘅，咁真係台劇嘅劇情嚟喎！我唔要匿埋喺屋企喺個被竇入邊自己喊，我唔要嗰啲，我要同世界講我好慘。個天都係為我而喊啊，落雨啊咁樣。跟住 Oscar 就為咗我而寫咗一個咁嘅歌詞出嚟。咁呢個歌詞都間接上係一個古仔嚟嘅。亦都我見到喺副歌入邊都有啲係為我度身訂造嘅歌詞。例如咧？例如我不嬲都對自己冇乜自信啦，以前咁有過敏又太固執，太易受傷害呢啲。咁我一睇落去，哇！我冇講到呢啲嘅喎，但係點解佢 Oscar 作到出嚟咁勁嘅咁樣？你嘅內在啊，係啊，好外露啊，係啦，好外露啊，俾佢睇到啊，同埋佢好細心地知道你可能平日都係怕怕醜醜咁樣，係都熟嘅 Oscar。係啊，喂，咁你嗰種痛，你收到翻嚟嘅時候，又有冇自己嘅畫面先？有嘅，有個衍生咗另一個畫面就係因為呢首歌係我淨係要求係慘啫嘛，先咗。係啊。但係呢首歌係因為講咗少少內在自己嘅嘢之後，一啲覺得自己比不上你嘅伴侶嘅嘢，再選擇去不如放過佢，成全咗佢啦，犧牲咗自己啦。其實我都係為你好啫。係啦，係啦。嗰種嘅自卑係覺得自己配唔上啦，定係點樣？覺得自己就算點努力都應該係會累到人嗰隻，係。哇，好低喎，好卑微。係啊，係啊，好慘啊，好慘啊！你講起都覺得好慘。咁啊，即係 fulfill 到或者係啱晒你想要嗰樣嘢啦，就係好痛啊！我要喊啊！呢個咧就係 Oscar 賦予你嘅另一個古仔啦，亦都好配合可能某一種你嘅某啲特質啦，係啦，某一啲特質啦。跟住咧，舒老闆，我聽聞咧，舒老闆咧捽啲歌手都捽得好嚴厲嘅喎，真係捽你呢個唱法嗰個唱法咁樣喎。可唔可以講俾大家聽今次嘅合作？今次嘅合作首先揾咗舒老闆啦，咁好彩舒老闆都嗰個檔期都可以擠到時間去幫我手搞呢首歌，咁去到第一次就會同舒老闆試 key 啦。咁佢收到 demo 之後，佢就作咗啲歌詞，好快手作咗啲歌詞。我嗰陣未有 Oscar 呢份詞，未有 Oscar 呢份詞，好快手起一啲歌詞之後就試下唱。咁唱嗰陣都係哇都扯扯地嘅，係啊，都冇乜得唞咁樣，係咁 keep 住一次一次咁樣去度試。咁嗰陣都知道個節奏，都好緊接，好緊密咁樣。到真係錄音啦，發覺可能一個 chorus 兩句或者一句，可能真係要連續試廿幾次咁樣。咁試到咧，其實我都唔知道，其實我係追緊咩目標而試呢個題。即係你都聽啊！你都聽啊！蕭老闆係有 comment 嘅，有 comment 俾多啲感情，或者佢有時話，喂，俾翻條女我咁樣嗰啲。好笑啊！係語氣咧咁啊，呢個字又走咗啦，轉翻做嗰個字讀唔啱啦咁樣。哦，咁你咪知追咩咯？其實係知追咩，但係嗰個累積啊，嗰個累積唔到上去，即係太多個 step 咧，你會唔記得咗之前要 step 啲咩上去，咁樣去做呢個 take 俾佢。喂，咁似唔似排戲㗎？即係導演同你講，喂，俾翻個小男人出嚟，或者俾翻個大男人出嚟咁樣。似㗎，但係個節奏就快好多，因為我一兩句就要再嚟啊嘛，係啊。咁嗰下我覺得好犀利嘅，即係我連自己都唔知做乜事咧，但係舒老闆咧就好知道自己要啲乜嘢，佢就完全冇呢個審美嘅疲勞，佢好清楚想喺我身上要一個點樣嘅嘢，點樣嘅 Frankie， 係啦，或者一把點樣嘅聲，咁但係你亦都好信任佢，佢叫你俾咩你俾咗先，係我俾咗先，係啦，俾我要呢個係俾翻個女你啊嘛，咁就個女啦咁樣。先初咧，舒老闆咧就同我講話，唉。
唔係咁啊，你個語氣唔係咁樣啊，即係你平時如果你對花姐講恭喜發財，同埋你同屋企人講恭喜發財有啲咩唔同啊？我都想知喎。係啊，跟住我嗱，花姐係點啊？恭喜發財，花姐係 hello。屋企人咧？恭喜發財啊！咁係勁好多啊！咁係真係有唔同咁先，嘅。咁對住 Mirror 嘅兄弟咧？恭喜發財啦！咁樣即刻做到啊！反應好快啊！好啦，呢首《是日戀愛》係叫做恭喜發財啊，其實係用呢一個嘅玩法演繹方法。咁蕭老闆亦都好識得點樣引導你啦，其實係。咁最後你覺得呢一把 Frankie 嘅聲音係你熟悉嘅聲音嘛？完全唔熟悉。我諗試頭一日頭半個鐘啦，跟住試完一個 tick 之後咧，我就聽一聽，跟住我聽完之後，我係有少少啞咗呆地咁樣，跟住我就同舒老闆講，真係講咗一句：哇，舒老闆，我真係未聽過自己把聲，我真係覺得好聽。因為由全民造星到而家，我嘅唱功都係，你會唔會太坦白？我嘅唱功都係有待改進嘅。咁我自己睇自己，即係好似呢份歌詞咁樣啦。我自己都有一個俾自己嘅自卑或者一個界線，係你覺得未夠好，要再做好好多。咁所以永遠都喺嗰把聲就得不到滿足。就所以就冇咁大嘅自信去唱或者去表演咯。咁但係嗰一剔我聽完我自己聽，哇，好好聽喎！我突然間諗起咧，IT 九入邊你嗰個角色啊，個 Never 我都係唔得噶啦，係咪啊？係咪你可唔可以演繹一次啊？我都係冇 say 噶啦，我都係唱唔到噶啦。喂，但係而家 Never 變咗舒老闆旗下之後，你可唔可以演繹翻？但係用 Never 個角色喎，但係你突然間覺得呢件事竟然咁好聽嘅，我未聽過 Frankie 呢把聲咁樣，係點樣咧？有咩可能會變成咁㗎？一直都唔係咁，冇可能㗎。哇！舒老闆真係好犀利喎。係啊，咁所以我嗰下就已經好似第一日就第一個 section 自己開頭已經好似 click 開咗自己一啲信心嘅嘢咁樣，即係我好放心啦，咁我有呢把聲咁樣去做啦。咁即係呢個舒老闆嘅功力啦。咁再加埋你揾咗一個自己咁喜歡嘅曲代入去，跟住咧去到呢個 MV 不得了啦！我聽聞你嗰啲喊嗰啲係自己爆出嚟嘅喎。係啊，我係真係直頭係要現場去靜一靜，可能靜半首歌嘅時間，跟住開住首歌或者恒仔都叫我不如你開住啲相嚟睇下，有冇啲咩啱用嘅 memory 可以即係令到你營造下有啲慘嘅有啲經歷啦，個記憶上。恒仔即係 Tonic 嘅恒仔啦，Tonic。你同佢係私底下識啊，定係點樣嘅？點解今次會揾佢做導演嘅？私底下係見過。同埋都接觸過佢好多作品啦，到過《一秒拳王》啊，都覺得嗰個視點啊，係好有感覺啊，即係好似我好啱睇啊嗰個視點。所以我覺得如果揾佢嚟導嘅話咧，件事就唔會甩碌咯。件事一定係我想去嗰個視點去做。OK。嗰個視點即係咩？即係譬如我睇 Tony 或者睇恒仔嘅一啲電影演繹，甚至佢做導演嘅嘢，佢係好男人，但係男人得嚟佢又唔係好鬼剛強嗰隻，佢有少少，佢會俾你睇到個柔情嘅存在，係啊，但係佢係 keep 到嗰個男人嗰個 man 喺度嘅，係，但係佢咧就唔係我硬撐噶。佢係容易或者唔介意俾你睇到佢有軟弱嘅部分，係，但係佢嗰個男人嘅尊嚴都仲喺度嘅，啱，所以我覺得係好啱睇咯。所以即係你一諗已經諗到呢一位恒仔同你做導演，係啊，都係頭一位噶啦，都係想要呢樣嘢。咁喺 MV 入邊嘅古仔咧，當然就已經有劇情，甚至係有一個 situation 喺度，即係有個場景令到呢件事更痛啊！真係台劇與韓劇嗰啲 friend 嚟㗎啦，係咪？但係如果未睇嘅朋友，我哋當然鼓勵大家去睇啦。喺度咧，亦都唔想劇透，因為如果劇透咗咧，你再去睇咧，嗰個震撼可能就唔同嘅。咁所以我哋梗係唔講啦。不過咧，我想講你去演繹嘅時候，你係
係當一個全新嘅角色啊，定係我睇到你嗰啲面部表情啊，所有嘢啊，好似你做完咁多場小男人呢一個舞台劇之後咧，你 feel 到，佢真係好似學咗好多嘢翻嚟咁樣喎。你自己覺得係點樣咧？喺你嘅即係表情演繹啊，或者係我哋叫呢啲叫戲啦方面。我覺得係沉澱咗一段時間嘅，即係無論係對上一次嘅舞台劇係大象的告別式啦，大象的告別式之後，拍 IT9啦，仲有經過劇嘅麻甩媽咪啦，之後再經過好多個團嘅 MV 啊，嗰啲累積到翻嚟嘅嘢就係以前可能比較。可能係即係初接觸演戲呢樣嘢，好心急嘅，好心急想做一啲效果或者想做一啲情緒出嚟，咁就 miss out 咗好多自己本身角色上有嘅嘢。咁經過啱啱講嘅沉澱之後，發覺慢慢就揾翻一啲最自己覺得演戲最 core 嘅嘢。其實個角色究竟係諗緊啲乜嘢，個當下做緊啲乜嘢，感受緊啲乜嘢？佢嗰下個感受會唔會話俾人聽？定係佢死忍？定係抑或佢係瞞住人去死忍另一樣嘢？即係幾個 layer 咁樣。即係其實係內在啲嘅。係我諗呢個時間嘅沉澱令到我 feel 到演戲嘅內在嘅嘢多啲咯。而且小男人真係有幫手嘅。舞台劇始終節奏都好快啦，同埋節奏快咧，你啲嘢一定要 project 得好清楚。咁所以表情上咧，亦都幫到 train 到好多。咁所以入邊嗰陣同埋外邊嗰陣都加強咗嘅時候，我覺得我今次可以試下一個真係比較上俾人睇到演戲嘅嘢嘅 MV 出嚟。自己滿唔滿意？自己滿意就唔會滿意㗎自己。嗱，佢嗰種咧冇自信心咧，又出翻嚟，浮咗少少出嚟。少780分啦，780分係。但係比起之前已經好大嘅進步啊！係，同埋都要俾啲鼓勵下自己嘅，所以780分都高分嘅。喺 MV 入邊，你最難忘嘅係邊一幕啊？即係當然唔少朋友或者網民就係談論你爆喊嘅嗰一幕啦。但我係好中意你哋最尾過馬路嗰一幕。過馬路嗰幕過馬路嗰幕，我有問過，我都有諗過幾個走向噶。係，因為我哋同行仔開會嗰陣咧，本身咧就咁過咗就算。但係我自己係想有少少留白嘅空間。咁我可能過完之後，我清楚女方係仲係開心地生活落去就 OK 啦。跟住嗰個女仔嗰個望翻轉頭嗰下咧，就係我想加落去嘅少少後續，唔知之後會點咧咁樣。即係原本行仔係冇呢啲留白嘅。完咗就係完咗。係啊，完咗就完咗。係你自己嘅意思。我自己係想加個留白落去，因為首先首歌實在真係太慘。即係如果 MV 都仲咁慘咧，即係如果真係慘到尾咧，就真係好辛苦，俾少少喘息嘅空間，俾少少幻想嘅空間大家。可能都係一個好結局嚟㗎咁樣。喂，咁喺拍 MV 嘅過程當中，你有幾多都係自己可能係我嘅小心思嚟嘅，或者加咗一啲嘅唔同嘢落去咁樣。小心思有嘅就係真係爆發嗰幕咯。爆發嗰幕其實恒仔有同我講過，爆發之前話，哇呢啲嘢咧就可以整亂嘅，咁呢啲嘢咧亂整都得噶啦，我哋之後可以再即係推冧，係啊，所有亂晒都得。嗱呢啲唔好整爛啦，咁我哋借㗎咋，呢啲搞唔掂啊，整爛咗拍唔翻。跟住咁講過晒之後，度過晒啲位，你可以行去邊啦，跟住就做一次，就真係試當真咁。就係剔咗個剔啦。第一剔係最好嘅。第一剔我就係最尾坐咗喺度喊完之後，我無啦，咦前邊有一個我嗰個調音師嘅工具包喺度。係。咁嗰陣咧，其實係未拍關於調音嗰個音叉，未有個 part 存在，但係我知道佢有存在啦。咁但係我見到嗰刻，哇唔係喎，我哋嗰段經歷呢樣嘢好緊要，跟住就即刻翻開嗰個皮包，攞咗個支音叉出嚟，跟住望住佢，有啲回憶出咗嚟。咁嗰個就真係第一剔渾然天成咁樣完成咗咯。因為你真係入咗個角色啊，係你就係嗰個調音師啊嘛，你唔係演緊一個調音師。哇！我想問下 Frankie 咁講得咁雀躍啦，其實喺2026嘅你係咪跟住都會有更多嘅演戲演出㗎？
2026年，日落，係2026年演戲嘅演出暫時都仲安排緊，係啦，但係都希望有多啲嘅，但係所有嘅舞台上高嘅演出，我諗都會同2025或者之前嘅都有唔同。我自己都覺得，如果再上一個舞台，我嘅 project 應該會唔同咗好多。你亦都沉澱咗啦，我都期待緊。咁喺音樂方面咧，嗱，既然咁拿手做慘情嘅，亦都咁喜歡啦，或者係舞台劇令你深度咗，嚟緊嘅歌咧，或者你自己嘅 solo 歌方面有冇呢個安排？嚟緊 solo 歌其實仲未有打算做咩 topic 住。咁都其實都要睇觀眾反應。如果觀眾真係反應得好好嘅話咧，我諗公司都以話為盡快會有之後第3首 solo 嘅。即係靠皮寶寶啦。係啦，靠大家，靠皮寶寶啦，多謝啊！我哋而家進入呢一首先，大家聽真啲啊！像我這樣算了吧，不應該再是愛。每天原地踏步，難保看到未來。有過敏又太固執，太易受傷害。誰也會離開，所以我亦忍痛退出。孤單都好過要你落淚，心開始想跳進冷徹退。要是想哭抱頭像誰，我屬性太醜惡，如原罪。是日愛你，是日放棄，是日像你看，我心很快死。難過的戲，隨便收尾，前提別説起。是日再見，只願調整心理，無成長不想害你，隨時走擺脫危機，遺忘你吧年紀。早不知道傷口即使太深，不需呼吸了就讓我活下去。我是一種最壞缺陷，你是最好的你，無緣分。是日愛你，是日放棄，是日讓你看，我心很快死。難過的戲，隨便收尾，前提別説起。是日再見，只願調整心理，隨時走擺脫危機，過2秒可以忘記，寧願説謊為你，要放棄對你死心塌地。如若令你生我半生對不起。是日愛你，是日放棄，是日讓你看我悲哀到悲喜。難過的戲，隨便收尾，如何學為你？朋友舊地某天，如果可以從頭再開始珍惜你，為求變更好走去，無謂最後也是後會無期。是日戀愛作曲嘅係陳可為，作詞有 Oscar， 編曲方面係黃兆銘，書文監製 Frankie 嘅新歌。坐穩呢一個苦情男嘅嘅位啦，我估下，如果你下一次 solo 應該都係
苦情嘅歌啦，係咪？想試下呢個方向，但係睇下會唔會有另一個歌曲類別咯，即係可能都係苦情嘅，但係會唔會係開心住嘅苦情咧？好，下回分解。跟住而家你真係要留一條問題俾我哋下一位嘅朋友咯喎。好，都係參加過造星嘅梁偉成，有咩問佢？Hi Richie，Hello， 我係 Mirror 嘅 Frankie。關於你首歌，我想問一個問題，係唱歌教我嘅事。其實首歌叫副歌教我嘅事。好，轉頭佢就答啦 ，Thank you。買冷氣揀日1點鐘，立，全新一立小涼盤已經喺百老匯電器有得賣啦，快啲嚟睇下啦！叱咤903新聞報導。呢個由黃柏明報道新聞。